大家好，今天不讲比赛了，因为之前呢对个狼队那场比赛足总杯实在不想讲了，因为他零比零连射中笼都没有，我不知道可以讲什么好啊。同埋最近那些病啊那些咁犀利呢，费事讲啲咁嘅衰嘢，即自己人心情不好呢，就抵抗力都差啲，病鬼埋仲衰，是不是？那所以今天呢就试下由即係講下幾單新聞喎，曼聯最近有幾單幾得意嘅新聞，咁可以係由啲新聞入面咧，就可以試下引申到去一啲即係講下曼聯嘅一啲最近嘅問題啊，咁啊又有自己嘅名宿啦，又亦都關係到一啲即係對手嘅教練咁嘅新聞啦。咁我哋一開始咧，第一單咧，首先講下雲佩斯嗰單先，因為雲佩斯咧就喺呢個阿仙奴嗰場聯賽之後咧，就同阿里奧費力南咧係做廣播嘅嘉賓嘅。咁啊，佢就喺電視台嗰度講咧，就講到話佢係覺得拉舒福特同埋阿馬斯歐咧，其實就跑咗好多靚嘅位嘅。咁啊，其實佢哋跑好多位，佢成日都見到咧，就冇人交波俾佢哋嘅，即係唔係佢哋冇跑喎，係啲中場冇輸送。咁啊，因為呢個問題其實就好重要嘅，因為其實好多網友啊、曼聯球迷又好，即係其他球迷又好，都話我哋曼聯嘅前鋒咧好毒食，即係特別係阿拉舒福特啦，成日都話佢即係自己爆自己射咁樣，唔理其他人。咁啊，雲佩斯今次咧就同我哋講翻呢個相反嘅即係立場喎。咁啊，究竟係拉舒福特毒食啊，定係根本就係冇供應咧？咁啊，其實咧。即係其實睇翻我哋曼聯中場咧，就真係冇咩話創造型嘅中場嘅，即係除咗博巴之外，仲有邊個啫？咁啊，博巴而家又唔係好想用佢咯，咁啊，其實就冇乜供應係事實嚟嘅。咁啊，同埋其實睇你話前鋒嘅走位咧，我諗都冇乜邊個有資格過呢個雲佩斯去評論呢件事啊！即係佢就係自己就係最好嘅前鋒，咁由佢嚟判斷啊，拉斯福特佢哋走位叻唔叻咧？咁其實就我覺得最公道嘅。咁我相信我哋都駁唔到佢噶。咁相信就係拉斯福特同埋馬斯歐其實都走到好多靚位嘅。咁其實拉斯福特咧就我自己都講咗好多次啦，即係我認為咧，雖然佢係獨食，但係我覺得唔夠嘅。即係有某啲時刻咧，佢應該射咧，佢反而有時候啲猶豫啊，自己爆落底啊，或者望下想交咁樣嘅。因為陣中咧，其實就冇乜邊個話個把握力好好嘅啫。咁啊，其實有啲時候其實獨食咧，前鋒都係應該嘅。我哋睇到斯朗拿度即係由細個到而家都好獨食嘅。咁啊，又冇人會話佢真係獨食嘅喎。只要你入到波就得㗎啦，係咪？咁啊，其實所以前鋒獨食又唔係大問題嘅。重點就係你中場供唔供應到靚嘅機會啦，同埋佢把握力夠唔夠高啫嘛。咁啊，我哋講下我哋啲中場啦。其實麥湯咧，逐隻講下啦。麥湯其實就我哋都唔會 expect 佢做太多嘅輸送或者會做到幾多個助攻噶啦。咁啊，主要都係掃動為主嘅啫。咁啊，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好大問題就係佢成日啲長傳都傳失嘅。其實即係佢有好多時睇到咧，又好想學下以前卡維克啊、史古斯嗰啲咁嘅轉向啦、長波即係斜角咁樣斬過去啦。但好多時候反而係一斬就斬到俾人嘅，咁啊後屘我覺得佢最近都少咗斬波啦，唔知係咪啲教練知道咗，即係發現咗呢件事，就叫佢減少咁樣做啦。咁即係你指望唔到麥湯，咁啊馬迪就更加唔使啦，即係唔使指意佢啊，佢連細個 fit 嘅時候咧，即係直線輸送都少噶啦，咁啊即係唔好講佢而家都年紀大埋啦，咁啊啲速率慢咗咧，有時你好難拉到啲空位去交到啲靚嘅直線嘅。咁啊，費特咧，其實三個中間咧就比較好少少嗰一個嚟噶啦。咁啊，其實佢都有啲嘗試向前俾波啦。咁啊，但奈何咧，俾波腳法有時都係會踏下 Q 咁樣，其實都唔係話十分可靠喎。咁其實都即係你相比起博巴咧，費特就仲爭幾皮噶啦，即係進攻啲輸送嚟講。但博巴咧，即係個合約問題，而家又搞到洋洋沸沸。咁啊，拉伊奧拿又同呢、這個即係連加特又好似有啲警棍咁樣。咁我相信即係如果有理智嘅一個教練咧，都唔會再想用佢噶啦。咁希望即係可以好啲咁解決到啦，最好就買到個好嘅人。例如沙域啊，那些可以代替他，但如果不是呢就麻烦，即用和不用即鱼与熊掌。皮利拉呢其实都不是一种即输送型的中场的，其实他都是一种跑动接应比较多的中场。你要他企定在后面派牌，其实今季都三番四次证明是不 work 的，即防守上不 work 啦，而且他输送上面的视野呢其实都不是特别那么好。反而如果他主动走入禁区做一些接应二传，那些其实都反而会好一点
咁啊，最尾一個中場連加特咧，我就唔討論佢啦，因為佢即係佢咁樣揾個同我哋敵對嘅經理人，即係明顯就係我哋嘅厭反骨仔嚟嘅。咁啊，我唔想再討論佢啦。咁啊，其實嗱，我哋見到雲貝斯講咧，其實都唔係冇道理嘅喎。即係有時候前鋒咧又冇中場輸送咧，你如果成場波都冇靚嘅波交到俾你，有時你會掹掹地嘅嘛。咁你掹掹地咧，其實就會更加即係鼓勵咗自己去獨食嘅。即係有時你火嚟嘅時候，你又好想自己搞掂佢咁樣嘅。咁啊，所以即係話個大問題就係我哋中場啦，一定要買人㗎啦。咁啊，其實而家我哋進攻中場方面可以買到啲咩人呢？自己即係。再三思考過咧，其實都不外乎三個人嘅啫。咁啊，其實第一個咧，艾力神咧，艾力神誒比較有可能啊，因為始終都係合約就嚟完啦。咁啊，摩連奴都講得好曖昧嘅話，即係艾力神已經係有決定噶啦。咁我相信佢嚟隊機會係都九成九啊，即係冬天嘅時候。咁啊，仲有就係基亞利殊啊，即係亞士東維拉個 Grealish 同埋呢個麥迪神咧，李斯特城嘅。我相信呢三個嘅可能性比較大，其他嘅可能都唔大嘅，即係對於攻擊中場嚟講。咁我哋首先對比一下呢個麥迪神同埋基亞利殊先，因為呢兩個即係年紀比較接近啲啦，23歲同24歲嘅啫，即係基亞利殊就大一年24歲咁啦。咁佢哋今季都係出咗20幾場嘅，大家都差唔多，數據上又差唔多喎，即係一個入咗麥迪神啊9球3助攻，咁基亞利殊8球5助攻，其實都相差唔遠。但係有個少少嘅分別就係李斯特城今季就係一隊強隊嚟嘅，咁入波數據都即多過阿士東維拉超，即接近一倍咁就係啦。咁所以基亞利殊喺一隊弱隊度做到啲咁嘅數據咧，其實就可能會有少少加成嘅，即係有時喺強隊做數據係容易係過喺弱隊嘅。咁稍為可以話基亞利殊少少佔優啦。咁但係。即係麥迪神咧，就其實好嘅表現已經持續咗第二季啦。咁佢上季都係表現非常好嘅。阿基亞利殊咧上季其實麻麻地嘅，喺阿士東維拉冇乜特別好嘅表現嘅。咁啊兩季前其實仲喺英冠度添，英冠咧佢我見佢數據唔突出嘅，都係即係30多場入6球咁嘅啫。咁啊麥迪神就比較證明多啲啦，即係已經有兩季咁嘅貨仔表現到啦，都算穩定。兩個都是有英格蘭青訓嗰個資格㗎啦，咁啊差別不大。咁我相信咧，即係對比上咧，基亞利殊就即係表明咗自己係想加盟曼聯咧，即係之前有少少表明心跡咁咧。咁我自己係比較想阿基亞利殊多啲嘅，同埋即係現實啲啦，即係麥迪神，你喺李斯特城啊冇需要轉會過嚟啦，而家佢哋即係個勢咁好，下季應該有得打歐聯嘅。咁啊同埋基亞利殊啱啱講到佢話對紅魔有意思喎，咁啊即係其實。好重要喎，我自己覺得呢、這個，因為而家成隊曼聯咧，即係你數埋都冇幾多個係好有心去踢嘅，即係以前靴利拉嗰啲球員咧冇買少見少，咁啊所以如果佢係有心幫我哋踢波嘅話咧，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加少少分嘅。咁啊，即係預計英人啊，咁啊都唔會平噶啦，即係起碼都5-6千萬起跳噶啦。但係如果買到咧，即係我自己都建議買嘅。同埋，即係佢細個嘅時候係踢過翼嘅，咁啊，其實即係個泛用性高啲啦。我哋翼位都唔夠人嘅，咁啊，如果有咩冬瓜豆腐又可以打下翼位，咁都唔錯。咁啊，艾力神又點咧？艾力神就28歲啦，但係佢應該會相對會平少少嘅，同埋個操作性即係比較容易買到，即係佢走就會走，但係搶唔搶得贏又鹿死誰手，好難講。咁啊。艾力神的優點是什麼呢？其實他已經踢了4至5季的很穩定的表現了。今季不要計算，因為保捷天奴走之前其實都不是很用他的了。其實他出得10場左右而已，之前加上你摩連奴這幾場其實都是後備入替的。他踢的分鐘就不是太多。看回他上一季8球12助攻，前一季10球10助攻，再前一季8球15助攻。咁其實你睇翻呢三季好穩定，都有10個助攻以上，入波都大概有8至10個噶。咁我淨係計咗英超嘅啫。其實如果你計埋去歐聯、歐霸嗰啲咧，就每一季都係兩個，即係雙雙咯。你叫做兩邊都多過十噶啦。咁其實係一個即係現金足壇頂級嘅進攻中場啊。即係如果佢唔跌波咧，其實就一定有幫助嘅。咁我自己即係如果我係教練咧，我一定係幾多錢都會出去買噶啦，即係搶咯。
你哋熱刺其實你睇佢老闆都係做生意嘅啫，你出多錢過人哋嘅，佢冇理由唔賣俾我哋噶。咁即係隨時仲加多兩錢肉緊，即係勸阿力神過嚟曼聯添。即係我相信李維又識做生意嘅，佢唔會拒絕錢呢樣嘢嘅。咁所以五六千萬買個剩翻半年約嘅球員咧，我自己覺得都可行嘅。即係其實28歲又唔係話太過老嘅啫。你睇翻呢一種風格嘅球員啊，摩迪嗰啲其實踢到32、33咧。都仲係好 fit 嘅，咁其實仲有4、5年踢就冇乜大問題嘅，即係5、6千萬都唔係啲咩錢啦。咁啊嗱，呢一單講完啦，即係基亞利樹、艾力神希望至少嚟一個啦。咁啊，第二單新聞係咩咧？就係、是、哥迪奧拿喎，今次即係哥迪奧拿無啦啦又走嚟評論我哋曼聯喎。即係雖然佢下一場係對我哋，但係佢就話即係覺得曼聯咧最緊要咧就係即係跑位跑動要跑得多。跑動跑得好咧，就曼聯就係世界級噶啦。嗱，咁佢嘅咁嘅評語咧，其實反映緊啲咩咧？即係一方面，當然係會有少少嗰啲即係柴我哋台啊，即係串我哋唔跑咧就冇水準噶啦。咁啊，都係一方面嘅，即係都係真話嚟嘅。但另一方面咧，其實即係都係一個教，即係一個指導嚟嘅。對我哋，如果我哋嘅球員咧細心聽一下咧。真係喎，即係我哋曼聯嘅特點，而家球員特點真係一定要跑喎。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而家球員咧喺場上面跑動係唔係算太積極嘅，即係大家都應該知道。你除咗馬達啦、除咗拉舒福特會跑下之外，其他球員其實跑得少嘅。以前都話仲有個連加特，而家就即係冇埋，咁啊其實跑動少。好多場我哋贏得燦爛嘅比賽，包括上一場贏啊曼城2-1嗰場，即係啱啱連勝熱刺曼城嗰場咧，其實就係好多跑動，每一個球員傳完波就即刻轉身跑，然後好多 one two 全部交波都 one touch 嘅，嗰啲場次咧就係我哋贏得最漂亮嘅場次啦。咁其他嗰啲對弱隊咧，反而就好墨守成規咁，大家企喺度啊，即係唔係好換位，即係中場就企翻中場咁樣，閘位又係閘位。咁其實你踢球咧，有陣時咧就你咁樣一板一眼踢咧，唔係唔得嘅。即係你好似曼城咁樣，全部都好準確，然後每一球都質素取勝，又或者你有尼馬、夏薩特嗰啲咁嘅爆破嘅能力。咁但係除此之外，如果你冇嘅話咧，其實就需要造成一啲即係局部嘅多打少嘅局面咧，先有機會攞到優勢嘅。咁你局部多打少咧，其實就好靠呢個跑動就位，即係幾多咩時候你個攻中要側咗去左邊，同啲左閘同埋左翼一齊攻人哋個右閘，幾時要側去右邊，幾時要鬥翻落中場，幾時要衝入禁區同前鋒一齊搶點，呢啲就係一隊球隊即係做唔做到攻勢、入唔入到波嘅重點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哥迪奧拿冇講錯嘅，如果曼聯跑得到咧，即係跑動起上嚟就係一隊世界級嘅球隊嚟嘅。咁啊，奈何就我哋班球員又好唔穩定嘅，一場咧就跑好多，一場就好似只老鼠拉龜唔識喐咁樣嘅。咁我哋睇翻以前我哋隊波咧，即係其實你傑斯啊、史高斯嗰啲年代咧，當史高斯自己跑動多，衝咗入禁區，即係可能揾機會做個即係後上射門啦。咁嗰啲其實傑斯咧就會自動幫佢包翻落個中場度嘅。咁另一方面，譬如有艾夫拿，你跑上去成左翼咁樣突破嘅，人哋又想斬波出波，甚至射波嘅時候咧，費查卡維克一定又會竇翻落個左閘位嘅。咁所以其實啲球員咧就唔應該，即係喺費格遜嘅時代就唔懼，從來都唔會懼怕失位嘅。因為你唔懼怕失位，先會有機會創造到更加多機會嘅嘛。同埋你即係有可以信賴嘅隊友喺後面咧，其實你唔需要怕你自己失位太多。咁我認為呢一樣嘢咧，就係哥迪奧拿講嘅，即係跑得起上嚟嘅曼聯就係世界級球隊。即係你做得翻呢一個咁嘅心態咧，先有機會做到一隊強隊。咁啊嗱，講完哥迪奧拿呢單咧，又講少少最尾一單，又係關阿雲佩斯事啊。嗱，呢單又比較即係。不是關啲球員事啊，就關阿蘇斯亞查事啊。就阿雲佩斯咧，又係喺曼聯對阿仙奴嗰場波之後，又同阿里奧費格傾偈嘅時候咧，就講到咧，即其實都好輕鬆咁樣提咗兩三句咧，就佢覺得阿蘇斯亞查即係輸咗場波之後咧，喺個記者訪問嘅時候就即好似略為即比較寬容得滯啦，仲有啲笑容。咁啊，佢覺得應該 harsh 啲，即 mean 啲，要 angry 啦。佢覺得阿蘇斯亞查太好人啦。
不過唔知點解蘇斯查即係不嬲俾我哋印象都係即係好有禮貌啊、文質彬彬啊咁啊咁嘅一個即係好好和諧嘅一個人嚟嘅。點知佢今次好大反應喎，即係接受訪問，直情係直接 ban 落阿雲佩斯度喎，就話即係雲佩斯你冇資格評論我啊咁樣，即係你喺我度攞到嘅只係一件二十號球衣啫。或者其實呢句嘢咧係好傲慢、好冇禮貌喎，即係其實雲佩斯咧。或者睇咗兩三次咧，佢嗰段咁嘅評論咧，其實佢講嘅事都好，即係好 polite 喎，即係唔係真係去抨擊人嘅喎。即係佢一開始仲話阿蘇斯亞查係 nice guy， 即係其實係好小事嚟嘅啫，即係善意嘅提醒。但係點解蘇斯亞查要咁即係咁大反應呢？即係有時候我覺得蘇斯亞查呢啲就係好想去模仿費格遜啦，即係費格遜成日都同啲名宿啊，即係同啲舊將啊嗰啲打口水戰嘅，即係蘇斯亞查想學，但係其實用錯位，我自己覺得，即係其實佢而家今日可以留低喺曼聯呢個帥位上面，仲平安到今日咧，好大程度上都係啲名宿俾面佢嘅，即係你大家回想一下當年阿莫耶斯啊、阿雲高爾、摩連奴。都未輸到咁嘅情況，已經鬧到佢狗血淋頭啦。但係今日即係第一個人批評佢就係雲佩斯啫，即係少少嘢你就咁大反應咧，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唔俾面。即係其實佢唔知道自己咩新鮮蘿蔔皮，同埋人哋冇講錯嘅，輸個波你笑乜鬼嘅啫？即係你會唔會見費格遜輸波之後仲喺度即係嘴角上揚喺度陰陰嘴喺度笑咧？唔會啊，即係佢唔會嘅，一定一個贏家係笑唔出嘅。即係我覺得呢樣嘢，蘇斯亞查絕對係要反省一下嘅。呢個係我覺得佢自己即係翻屋企睇下會唔會諗下，都應該都知道自己係做得唔啱，係咪？即係有時係個教練咧個態度就影響到成隊波嘅。即係個心態係贏家係輸家，定係一個好平凡嘅人咧，就係好關鍵嘅。咁所以希望即係成隊波都可以當自己係一個贏家啦，即係快啲攞翻下一個冠軍啦。咁又啦，大家中意睇嘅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幫我哋即係 share 下，幫我哋 share 下啲片啦。咁啊，又係下次再見啦，大家記得注意衞生啊，拜拜。